好姐，陳生有事嘛？又嚟借錢啊？係陳生話陳生唔係好笑啊！我可唔可以入去等佢啊？唔得，好姐，好姐，好姐。世伯。嗯。哦。世伯。咩事啊？我爸爸嘅事，我相信你都睇到報紙嘅啦。我知得好詳細添。就係因為咁樣，佢受咗好大嘅打擊，成個人都變咗傻傻戇戇咁。哦，好閒啫，好多人都會嘅。係啊，世伯，我呢次嚟係想同你借啲錢，醫翻我爸爸嘅病㗎。啊？同我借錢？啊。應該嘅。多謝世伯。咪住，幫我做唔到啊！世伯，你係我爸爸最好嘅朋友，唔通你都唔幫下佢？而且佢以前亦都曾經為過你㗎。以前嘅事唔好講，你爸爸好多好朋友，點解要揾我呢？唔去揾第二個。世伯，而家我夠鐘要翻寫字樓，阿香，同我攞個公事包嚟。世伯。你得閒隨便坐下，啊？